觀眾可以沖一杯清茶，配上蘇式點心，感受江南嘅慢活節奏。無線電視記者譚美儀喺蘇州嗰度。蘇州？呢次時事中國講緊呢度。蘇州要坐船去嘅喎，好似係咪咧？係咯。所以以前古時有句説話叫蘇州過後冇艇搭咯，即係話你坐架艇去到蘇州就上岸，上咗岸之後咧就陸路噶啦，就唔使坐船，所以就蘇州過後冇艇搭。守護唔止一種定義 ，AIA 全方位保障每一個客戶，終於做10年成為香港人最受歡迎保險品牌。由人壽到健康，有 AIA Vitality 健康程式鼓勵健康生活。醫療都危疾，有跨越香港同中國內地包括不同專科嘅醫療網絡，財富傳承到退休，讓有幫盡意嘅專業團隊為高淨值客戶貼心管理，仲有團體保險同強積金。連續6年榮獲業界最高殊榮，更多年嚟 AIA 提供可靠保障，貼心支援你同摯愛，總之 AIA 唔係 AI 做出嚟嘅 A。AIA 為你堅守承諾，保障顧客，為你實踐健康長久好生活。威霜粉泉精華粉泉 cream 就係我肌膚嘅光，鮮茶精華，溫和透光，再搽 cream，飽滿所光，一加一碟茶。14天膚色亮白，減效皺紋。Grace One， 快啲去萬寧屈臣氏商場買啦！埋電啦，就係呢隻有得贏啦，第4位香超威龍啊！中間第5嘅贏得自然內欄，第6晚就朗日自強啊！馬林裏邊黃衫黃帽由變上升啊，響外邊就橫行啦，後邊之後你知我得夠力追內邊追有自由拍同埋呢隻咧就快靚黃啊！最後200米啦，天下統二走甩咗大約1個身位嘅，萬有得贏追緊啊！連難追上嚟嘅話，仲有隻朗日自強啊！中間就3代智勝啦，外邊橫行啦，最出追上嚟仲有隻自由拍啊！最後100米到啦，好大步好大隻啊！朗日自強埋上咗嚟贏出呢場賽事啊！第4場嘅預計派彩，第1名係5號嘅朗日自強，獨贏派21個半，位置派11蚊5毫。第2名係11號嘅天下寵兒，位置派49蚊。第3名係9號嘅環球，位置派58個半。第4名係8號嘅3代智勝，電贏5搭11派232個半。位置 Q 5搭11派87個半，5搭9派108蚊，9搭11派564個半。二重彩5號、11號順序派435蚊，單 T 派1625蚊，3重彩2搭有啦。5號、11號、9號。咁佢把聲咁重低音嘅。低音。係咪低音啊？好大唔好再睇啦。喂，低到冇咗嘅。有飛過翻好似。講嘢啊？擺喺邊？擺埋一邊食飯。
團體馬嘅彩衣取勝啊，四水石一㗎啦。咁睇埋個4連環先，5號、8號、9號、11號係派11,317蚊。四重彩5號、11號、9號、8號順序派13,9,315蚊。當然又唔係話即使落飛就得嘅啦，佢本來我寫落飛嘅，咁結果我哋就唔得。好，恭喜梁家俊啊！從來影片嚟嘅4檔美資可得先，咁啊起步咧唔係好快啦，結果咧就被動啦，失咗啲時機啦。前手嘅馬咧就紅眼走啦，埋線有贏得自然啦，一邊行咧收就頭馬落日自強，中間猛咁騎咧有得勁啦，咁前3個致勝咧。今日食唔食過豆腐啊？對。外面咧就香煎威龍咧有啲心機嘅，但係咧下面層層定嘅，結果蝕唔到，還頭一路收啲啲外夾咁嘅喎，中間又唔長食咯，另一隻夾計就快靚旺啦，前又蝕唔到，後又蝕唔到，跟住先美資我得啦，自由拍就飛子，紅愛寫住包飛王，嗰就係話咁啊，其實都係同上次跑法都差唔多，佢即係呢1兩次，佢只不過係多咗頭罩啦，同埋今日即係有啲飛。翻嚟都算係追得幾多嗰隻嚟㗎啦，最後俾自由拍嗰啲都同一齊可以投，仲要係走住3碟嗰隻嚟嘅喎，全程自由拍都係喺佢後邊有遮擋2碟咯。咁呢個好啦，3個人自身一路有內線啊，OK 啊，咁啊電太幫呢場唔使喎，佢攞條邊出嚟咧，啲邊翻嚟打翻佢。第4場到福港元軍派彩作實啦。位置 Q 5搭11派87個半，5搭9派108蚊，9搭11派564個半。2場彩5號、11號順序派435蚊。4連環5號、8號、9號、11號派11,317蚊。4重彩5號、11號、9號、8號順序派13,9,315。馬步派彩頭關3號、尾關5號正獎派203個半，頭關3號、尾關11號安慰獎派202個半。第4場嘅分段時間頭段係23秒56，第2段22秒49，半段係23秒65，賽事就